真係奇，邊個替我包紮傷口？邊個放我喺隻船度？呢啲首飾同銀兩又係邊個送俾我嘅呢？係金牌上邊刻住德容商貿4個字，係邊個嘅名？啊！前邊岸邊有幾戶漁家，好，我就撐隻船過去買啲飯食。唉，我都有2、3日冇食過嘢嘅。老伯，老伯，吓？你係邊個啊？你喺邊度嚟噶？老伯，你買條魚俾我好嘛？呢條魚啊？呢條魚係我自己食噶。你好啦好啦，就賣俾你啦。老伯，如果有白飯嘅，請你一齊賣多碗俾我啦。好。不過呢度食嘅係糙米飯，而且仲混咗好多番薯、高粱，恐怕客官食唔慣喎。唔緊要嘅，你攞過嚟啦。客官，接住啦。哦，勞煩晒你啦。喂，打魚啊！有大魚嘅，攞幾條上嚟啊！呢個和尚就係嗰晚嚟同丁大哥為難嘅和尚啊。係，丁大哥話佢叫做保障，叫我以後見到佢要小心啲。佢啲武功都好厲害，如果俾佢見到我同丁大哥咁豈不是咁弊啦？唔好震，唔好驚，千祈唔好露出馬腳。打魚啊！攞魚上嚟啊！大師啊，今日打嘅魚都賣晒啦，冇魚啦。邊個話冇魚啊？我而家好肚餓，你快啲攞幾條魚上嚟。冇大魚，細嘅都好啦。真係冇咧，我有魚，你有銀兩，我點會唔賣俾你啊？你睇下個魚籮啦，真係冇魚啦。喂，你嗰度有冇魚啊？佢唔通認出係我，都係快啲走埋。哼！我只係問你有冇魚啫嘛，你做咩走啊？喂，仲走係嘛？睇你走到去邊，等我執嚿石頭掟死你先。係，快啲撐翻埋嚟啊！如果唔係，小心你條狗命啊！有錢，快啲走！如果唔係，俾佢啲石頭打爛隻船，今日走唔甩。咪走啊！唔好走啊！如果俾老子追到你咧，一定劏咗你！呢個人都幾似囚犯噶啦！經典喺荊州越獄逃走，江湖上面啊傳都好厲害，話唔定喺呢個囚犯身上可以打聽到丁典嘅行蹤都唔定噶喎！唔加，快啲裝我去追佢，追到啊重重有賞！你哋個個都走，喂，翻嚟接我啊！走啊嘛！等我用石掟死你！哎呀！好，你走啊！等老子喺岸上用腳追，我量你呢個小子都唔夠老子對腳快嘅！佢輕功咁厲害，仲快過我撐船。如果俾佢喺岸邊揾到隻船，逼船家嚟追我，咁我就好難逃出佢嘅毒手。丁大哥，你在天有靈，會有呢個惡和尚揾唔到船嚟追我啊！咁樣都唔係辦法嘅。好，等我撐船向江北嗰邊上咗岸先至再諗辦法啦。小子，唔好再撐啦嘛！精精地啊撐翻隻船翻嚟，我仲可以放過你一命。好啦，總算到咗江北啦。好，等我推隻船入去江裏，等個惡和尚喺嗰邊望過嚟，以為我仲喺船度，一路向下游追落去至得。
山神廟。好，等我抱住丁大哥條屍入去唞下先。只要等到夜晚，個惡僧就揾唔到我噶啦。好啦，擺低先。呢度有個土地神，等我拜下佢先。土地公公，請你多多保佑，保佑我平平安安，送丁大哥條屍翻去同凌小姐一齊合葬。你千祈唔好俾保障揾到我啊！而家外邊落咁大雨，天色得咁夜，我諗保障都唔會再揾到嚟啦啩。咁夜有邊個嚟？唔得，我哋快啲收埋丁大哥條屍喺神壇底先。呢度等咗丁大哥條屍，我就唔可以匿入去添。點算好呢？唔係啦，土地公公，對唔住都要做一次。我話匿喺你嘅神龕裏邊，第日先至再向你賠罪啊！嗰個老賊都唔知走咗去邊，出邊又落咁大雨，淋到老子全身都濕晒，豈有此理！真係保障嚟。佢雖然係和尚打扮，但係食葷殺人，毫無顧忌。佢多數都係兇悍之極嘅大道理。千祈唔好俾佢發現到我匿喺度。老賊，如果老子有日捉到你呢，一定會劏咗你嘅。哼，累到老子成身都濕晒。唉，等我將啲濕衫晾喺呢度，好好地瞓翻覺。聽日一早再去追佢。哼！呢個和尚除晒衫喺神像之前瞓覺，真係罪過。我而家趁住呢個機會攞嚿大石掟死佢至得。如果唔係，聽日就會大禍臨頭噶啦。但係如果我唔能夠一次咁掟死佢，以佢咁嘅武功，我性命難保。又如果我靜靜逃走，唔得嘅，丁大哥咁啊點算呢？講唔定啲雨落到天光就會停，而佢又急於追我，就會匆匆忙忙出去追我。好啦，都係等聽日再作打算啊！佢入廟嘅時候破口大罵，佢唔知個老賊走咗去邊。我年紀又唔老，點解叫我做老賊？唔通佢喺度追緊第二個人？係啦，我成頭長髮，滿面長鬚，所以佢睇起上嚟就覺得我係白夜公。佢鬧我係老賊，原來佢係鬧我。邊個？邊個王八蛋喺度？邊個？有此理！佢斬丁大哥條屍，唔得！佢斬丁大哥條屍，即係斬我。究竟係邊個？我要衝出去同佢搏命。火接又俾雨淋濕晒，如果唔係咧，唔得噃！如果我衝出去同佢搏命，除咗自己送死之外，丁大哥同凌小姐合葬嘅心願就冇辦法完成。咁我點對得住丁大哥呢？真係王八蛋，自己嚇自己。哼！過多一個時辰到，天就會光。個和尚見到丁大哥條屍，就一定會糟蹋佢。咁點算好？唉，狄雲啊狄雲，你真係蠢！如果丁大哥未死，佢一定會有辦法嘅。呢個和尚叫我做老賊，佢見我滿面鬍鬚，以為我係白衣公啊。咁如果我剃晒啲鬍鬚，咁佢咪唔認得我咧？唉，但係我身邊又冇剃刀，點可以剃晒啲鬚？有辦法，我死都唔怕，唔通仲怕痛？好，我用手逐條逐條咁掹晒出嚟咧。
用手掹鬚都幾痛。不過就算我冇咗啲胡鬚，而家滿頭長髮，都係會泄露咗我本來面目。因為呢個和尚喺長江邊追過我，一定認得我滿頭長髮嘅樣。好，一不做二不休，連頭髮都掹埋佢。哇！原來掹頭髮仲痛過掹鬚咁多嘅。我唔得，為咗丁大哥，就算要我斬咗自己嘅手腳，我都唔應該皺眉頭。有辦法，佢而家瞓得咁冧，我可以走出去廟外邊先至掹㗎喎。咁我痛起上嚟，嗌出聲都唔會嘈醒佢啦。好，等我出去廟外邊先。為咗丁大哥嘅心願，我痛都要去掹㗎啦。好啦，而家我已經唔係老賊，而係變咗一個光頭仔。我咁樣掹法，頭殼頂同埋下巴一定血跡斑斑。等我用啲雨水洗下佢，以免露出痕跡至得。好啦，應該咩破綻都冇。但係呢套衫，如果俾鵝和尚認出，都係唔得。我又冇衫換啊！我可以學佢除晒衫褲咁咪得。不過烏蠶衣就唔除得嘅。有辦法，等我喺泥地度碌嚟碌去，整邋遢晒啲衫先。好啦，而家就算丁大哥反生，一時間都認我唔出。等我收埋呢個包袱喺樹底，以後如果能夠避過和尚嘅毒手，保護到丁大哥條屍，日後一定好好報答呢個曾經替我包紮傷口、贈我銀兩嘅人嘅。但係佢又係邊個呢？就快天光啦。好，等我離開間廟遠啲，然後再翻嚟，咁佢就估唔到啦。對山有個妹妹你聽我唱歌啦你嫁人呢就唔好嫁富家郎皇孫公子良心話要嫁呢就嫁我瘌痢頭阿三啦記住你瘌痢頭阿三呢有喂，光頭仔，行過嚟。大師，你叫我有咩事係咪想送金銀珠寶俾瘌痢頭阿三呢？大師記得請我食肥豬喎。瘌痢頭阿三，係啦。你去幫我揾啲食得嘅嘢嚟。大師傅重重有賞，有冇肥豬啊？荒山野嶺冇肥豬呢喂！好好地對我講嘢，唔准唱嘢。瘌痢頭阿三慣咗咁噶啦喎，講嘢冇咁流利嘅大師傅呢度前邊又冇村，後邊又冇店鋪，10里之內渺無人煙嘅。唔好話你想食肥豬啦，就算青菜白飯都好難揾啦。呢邊向西行15里呢，有一座大市鎮，有酒有肉有雞有魚。大師傅你想食嘢，不如去嗰度呢聽住，你去幫我揾啲食得嘅嘢嚟，有酒有肉最好。如果唔係，殺隻雞殺隻鴨都得噶啦。好啊。哇！哎呀，呢度有個死人，係你打死噶？唔係我打死嘅，你過嚟認下，呢個人係邊個？你認唔認得佢啊？
啊！呢個人嘅相貌咁古怪啊，唔係本村嘅人咩？佢當然唔係本村嘅人啦。唉，唔好講咁多啦，去揾啲食得嘅嘢嚟。如果你唔聽我話，睇我攞唔攞你命啊啦！係，我都係避開下佢先。只要半日唔翻嚟，佢忍唔住肚餓，就自自然然會出去揾食物。佢點都唔會帶埋丁大哥條屍走嘅。佢已經受過丁大哥身邊揾唔到嘢，佢可以心息啦。唉，咪行出去，喺度。喂，你去邊啊？我去幫你買嘢食啊嘛。好啦，咁你要幾耐先翻嚟啊？好快嘅啫，一陣間就可以翻嚟噶啦。係啦。哦。去你做咩捉住我啊？你身上有幾多銀兩？攞出嚟俾我睇下。我哼！你身上光脫脫，量你呢個窮鬼都冇銀兩嘅，憑你咁嘅臭面子啊，點可以賒到嘢啊？啊！你話去幫我買啲嘢翻嚟食，係唔係全心想走？原來佢只係睇穿我去買嘢係假，咁都唔緊要。你頭先話10里之內冇人煙嘅，又去邊處買嘢啊？啊！一陣間你就可以翻嚟，哼！咁明明係呃我啊！喂，你好老實對我講啦嘛，你到底想做乜嘢？我見到大師你啊驚，想翻屋企啫。驚乜嘢啊？驚我食咗你啊？我驚我食咗你？驚我食咗你咩？哼！呢次慘，我如果打唔過佢，俾佢殺咗都冇所謂。睇到而家個樣，顯然係想煮咗我嚟食噶嘛。係咁啊唔抵啊！如果佢喐手，我啊同佢搏命。人肉嘅滋味都唔錯，人心人肝就更加好食。眼前就有隻豬喺樹，點解唔劏咗佢嚟食你呢隻瘦鬼，食起上嚟滋味一定冇咁好嘅。呢個屍體仲肥過你，可惜死屍就有毒，唔食得嘅。冇辦法啦，冇肥豬，瘦豬都好啦。你放開我啊！放開我啦嘛！放你啊！我要劏咗你嚟食啊！嗱，有兩個辦法，一係就將你生湯，一係呢，就喺你個身上割啲肉落嚟，隨割就隨燒，咁你就會受多啲苦。第二個方法呢，就將你一刀殺咗，煮咗嚟食。你話邊個方法好啊？你想殺咗我？你呢個死和尚！冇錯啦，你知道就好啦。越係聽話，越死得爽快。如果你掙扎嘅，咁你就要捱苦頭啦。喂，嗱呢頭阿三，聽住，你去廚房攞隻爛鐵鑊出嚟，同我煲一鑊水。用嚟做咩啊？你唔使問咁多啦，快啲去！要煲水喺廚房煲咁咪好咯，攞鐵鑊出嚟啊唔方便嘅吓。廚房裏邊好多灰塵啊，又多蜘蛛網，老子一入去啊就會打乞嗤嘅。我唔睇住你，你用乜嘢走咗去啊？我唔走咁咪得咯，係咪啊？啊！我話咗咁就咁，你夠膽唔聽我說話嘛？哎呀！佢叫我煲水，呢個係個機會嚟。等一大鑊水煲滾，我淋喺佢度，咁咪即刻淥死。好，我入去廚房攞鑊啦吓。好勁，真係好勁！嗱呢頭阿三，
我啊真係唔捨得食咗你。你呢個人做嘢啊乾淨利落，幫我煮人肉都幾好。大師傅你誇獎啦，我起好個灶頭先嚇，攞啲爛台凳嚟到當柴燒都好噃，嗬。大師傅啊，冇火喎，咁點算啊？冇火咩？係咯，我記得佢身上有嘅。你去揾下，如果冇火，大和尚食生人肉都得嘅。真係有噃！我哋兩個喺監獄嘅時候，丁大哥身邊冇火刀火石嘅，佢喺邊度得翻嚟？上面寫住荊州老合兄，梗係嗰晚去鐵店斬斷身上鎖鏈嘅時候，佢喺嗰度攞嘅。丁大哥真係顧慮周全，喺鐵店攞走火刀火石，原意就係同我闖蕩江湖用，估唔到一次都未喐過，就已經死。你喺度諗乜嘢啊？大和尚係千金貴體，你前幾生修道，竟然將大和尚嘅腸胃做棺材，將大和尚個肚皮做墳墓，你福緣深厚，運氣真係唔錯啦！快啲點火！仲唔快啲點火？係唔係想大和尚生湯你嚟食啊？好啦，大師，我去執張黃紙簽嚟引火先啦吓。張紙簽上面寫住係下簽，求官不成，婚姻難諧，出行不利，疾病難愈。其實我呢一世都係不幸噶啦，唔求都知嘅。有辦法，一陣啲水一滾，我就淋喺個岳和尚身上，咁我咪可以走得啦。啲水滾未啊？我走得啦。啲水滾啦，好，等我淋喺呢個和尚身上先。如果遲啲啊，俾佢煮熟嚟食啦。做咩啊？做咩？哎呀！老子而家要劏咗你嚟食，你乖乖地自己除晒啲衫，唔使老子自己喐手。有兩隻老鼠喺地下度喎，好似就死咁。係啦。我捉到兩隻老鼠啊！大師，你食咗佢哋嚟充飢先啦，好唔好啊？老鼠嘅肉好鮮甜噶，香過狗肉噶。係老鼠？係咯。生抑或死噶？梗係生啦，喺度喐緊噶。不過啊，俾個鏈到佢哋半生不死啫嘛。嗱，你睇下。係咪啊？大師，我呢就同你剝咗啲老鼠皮，煮一大碗老鼠湯，包你話好食嘅，好唔好啊？兩隻咁嘅老鼠仔啊，唔夠我食嘅。一係咁啦，你快啲去再捉多幾隻嚟。大師啊，咁啊，我同你煮熟呢兩隻老鼠做點心先。首先啊，抵下肚餓，然後我再同你捉啊。咁都好。如果我食得飽嘅，我就要你一命。我想借你把刀用下，切咗個老鼠頭落嚟喎。用啦！你夠膽嘅，就試下向老子斬幾刀啦。我唔敢。嗱，我攞把刀啦吓。死啦！唔錯，你個大頭仔煮老鼠湯都幾叻。好啦，你快啲去再捉多幾隻老鼠嚟。我去捉啊！如果你想走呢，我一定將你身上嗰啲肉一忽一忽咁切落嚟食噶。
捉唔到老鼠咧，我話捉田雞嚇，缸裏邊係有魚有蝦，乜都有得食嘅。總之我服侍你啦，大師，包你又飽又舒服。何必一定要食我辣呢頭阿三咧？係嘛？我又有辣呢又有瘡嘅，食咗咧你實肚屙又發燒㗎啦。唔好講咁多啦，千祈唔好要我等咗咁耐啊！只係准去後院，唔可以行出廟外，知唔知啊？知啦。趁佢睇唔到，等我匿喺嚿大石度先。哈哈，好湯，啲老鼠湯真係唔錯。可惜老鼠少啲。阿三啊，捉到老鼠未啊？阿三，哼！呢個王八蛋阿三又想走啊嘛？等我捉你翻嚟先得。你估你匿埋喺度就得噶啦？等我將你斬開幾嚿先，居然夠膽走啊嘛？我同你搏命。好，等我俾兩拳你攤下先。嚟！哎呀！唔打死你都唔得嘅。點解佢會忽然間跌低？哎呀，佢真係死咗啊！點解會咁奇嘅？呢度又有兩隻老鼠，原來保障自己捉到兩隻老鼠，無福消受咁係死咗添。啱啦，仲有啲老鼠湯，我都好肚餓啦，等我飲咗佢先。咦？點解啲湯有一陣咁奇怪嘅香味？咩味？我好似聞過，一定唔係好嘢嚟。丁大哥，你雖然死咗，但係又救翻我啦。丁大哥，你中咗金波秦花嘅劇毒，所以全身血肉都有呢一種毒。啲老鼠食咗你嘅血肉，又中咗毒。保障飲咗啲老鼠湯，自然亦都中毒死。如果金波秦花唔係有一陣咁奇怪嘅香氣，又如果唔係我諗起，我一定會中毒嘅。我第一次聞到金波秦花嘅香氣，係喺凌小姐嘅靈堂度。靈知府搽咗啲喺佢個女嘅棺木度嘅，而丁大哥以前都聞過噶，佢亦都中過毒。點解第二次佢又會咁傻唔知？係嘅，嗰陣時丁大哥見到凌小姐嘅棺木，心神大亂，乜嘢都唔記得。好啦，等我放翻好丁大哥條屍先。保障有個包袱喺神壇度噃，攞嚟打開睇下有咩先。有幾十兩銀，仲有個油紙包。好，開嚟睇下係咩先。係本書嚟，點解啲字咁奇？好似蝌蚪咁。呢個人亦幾似我哋中原嘅人噃。佢一手指天，一手指地。第二幅又唔同，左腳就金雞獨立，右腳打平咁伸出去，雙手反喺身後，左手捉右耳，右手捉左耳。佢嘅身上仲畫咗幾條好淡嘅灰色嘅線。係啦，專登畫到呢個人唔着衫，就係要顯出佢嘅經脈㗎。丁大哥以前教過我調運內息，但係睇呢幅圖畫，點解佢嘅經脈運行同丁大哥所教嘅啱啱相反？好，等我照住圖畫試下先。
點解我身體裏邊竟然有同樣嘅經脈嘅？唔使用力氣，內息會自然運行，唔通連丁大哥都唔知？呢本書係呢個惡和尚，而書上嘅文字圖形又咁古靈精怪，一定唔係啲咩正經嘅嘢嚟，都係唔好諗住佢。不過而家我全身內息行得咁暢順，我睇玩一次都唔怕嘅，最多下次唔玩啦。原來呢本書上面嘅功夫，竟然可以令人精神勃勃，全身都有力氣。唔得，我都係照丁大哥教我嘅功夫用心練先至啱。呢一種係邪魔外道，一次上身，講唔定會後患無窮。呢本書都係要撕爛佢至得嘅。但係好咧，都係暫時留佢喺身邊，日後先至打算。丁大哥，我真係唔捨得同你分手，但係我成日抱住你條屍，行走起上嚟唔係好方便。丁大哥，如今我唯有將你條屍火化，然後帶埋你啲骨灰去同凌小姐合葬。如果我唔敢做，就好難完成你嘅心願㗎喇。丁大哥，你千祈唔好怪我，我都係好唔捨得你嘅。而家我攞住丁大哥嘅骨灰，都係小心啲先至好，以免誤咗丁大哥嘅大事。喂，你賣唔賣啊？都話唔賣咯，話咗唔賣唔賣啊嘛。好，你唔賣係嘛？我唔賣啊！喂，點喂，打人啊！啊！人哋唔賣魚俾你，你喐手打人，我哋喐手！你竟然敢用拳頭打我！停手！喂，你係邊個？竟然咁恃住主人嘅威勢嚟我哋華容縣蝦人？我只係想攞啲銀兩嚟買魚啫嘛，咩蝦人唔蝦人啊？咁點解要帶上嚟？誒，大哥啊，你聽我講啊，呢個老嘢啊，佢夾硬要買呢一對金色嘅鯉魚，我哋都話咗啦，金色嘅鯉魚係好難得噶嘛，係大哥你自己留翻嚟做藥嘅。點知呢個老嘢咧，佢硬係唔講道理嘅喎，話一定要買，我哋唔賣，佢哋喐手搶喎，係咯，個搶啊，打我哋添。閣下嘅朋友係唔係中咗藍沙獎啊？我唔知道咩紅沙獎啊藍沙獎，我家主人不過係想用鯉魚送走，佢係吩咐我攞啲銀兩嚟買魚啫。普天之下有咩話呢啲魚啊唔賣，嗰啲魚啊賣咁嘅規矩㗎？真人面前仲講咩假話？閣下尊姓大名，可唔可以講俾我知？如果係好朋友，唔好話係金色大鯉魚可以奉送，在下仲可以送一粒專治南沙獎嘅玉姬丸俾你添。閣下係邊位啊？點會知道南沙獎，又會知道玉姬丸嘅？唔通？冇錯。在下同嗰位使南沙獎嘅主人，確係有3分淵源嘅。做手槍，唔好咁易。哎呀，喂，大哥啊，佢搶咗個魚籮走啊，快啲放入去啦。好，看邊？係。邊個掟個魚籮出嚟擋咗我支標？嗰個和尚啊！哎呀，呢個和尚啊，你係邊間廟嘅野和尚，走嚟管我哋長江鐵網幫嘅閒事啊？係小弟唔啱，請老兄你原諒啊！你係咩人？邊個得閒同你稱兄道弟？捉住佢兩個！咪住！我家主人親自嚟到啦，你自己同佢講啦。係靈劍相合，靈劍相合又點啊？未到佢喺長江邊耀武揚威。係一男一女，男嘅大概25、26歲，
個女仔着住件白袍，左肩掛住一朵紅丑製嘅大花。佢嘅相貌都幾靚啊！水福，揾到鯉魚未？咦，做咩唔出聲啊？你喺度做咩？汪少爺啊，金色嘅鯉魚呢就揾到一對，但係佢哋唔肯賣，仲喐手打人啊！哦，咦？哼，邊個用咁毒嘅暗器啊？生女，你睇下，係見血封喉嘅蝎尾鏢噃。喂，係邊個用呢支鏢㗎？靈劍雙俠呢幾年來闖出好大嘅名堂，長江鐵網幫唔係唔知，不過你哋想蝦我哋嘅人，恐怕冇咁易喎。呢種蝎尾鏢食心腐骨，太過狠毒。我阿爹早已經話過，邊個都唔准再用㗎啦。唔通你唔知道咩？好彩你唔係愛嚟打人，打魚攞練功夫都唔會點嘅。小姐啊，唔係啊，呢個人用毒鏢射我啊！哦好彩呢個師傅仔呢就掟個魚鈎過嚟，咁啊擋住嗰個毒鏢咋。如果唔係，小人已經冇命噶啦。咩話？佢講嘅係咪真嘅？嘿，嘿，切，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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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切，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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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切，好功夫啊！居然可以用馬鞭抽起個人，仲將佢掟咗落水添。睇你以後仲敢唔敢用呢種毒鏢？用馬鞭打人，如果係好漢嘅，你唔好走，等我翻嚟再打我。公子啊，你睇下，紅嘴金鱗噶，仲有啊，佢又肥大添噃。真係好啊！你即刻送翻客店，請花大爺用嚟救人啦。係，多謝師傅救命之恩。啊，係啦，唔知師傅仔嘅法號點樣稱呼呢？吓，快啲走啊！唔好再講咁多。係呢位小師傅，多謝你救咗我哋嘅家人一命。嗱，呢锭黃金，請師傅我嚟做香油啊！唔使啦，請問兩位尊姓大名啊？師傅既然係武林中人，我諗你一定知道靈劍雙俠呢個小名嘅。方才我聽見嗰個賣魚嘅稱呼兩位係靈劍雙俠，但係唔知道閣下尊姓大名噃。你既然知道我哋係靈劍雙俠，咁又點會唔知道我哋嘅名啊？佢係西藏清教嘅血刀惡僧嚟啊！冇錯，快啲走！姑娘，你話咩話？你唔好行埋嚟我度啊！你行開啊！係姑娘，你話咩話？你做咩打我啊？嗰個姑娘點解要用馬踩斷我隻腳？我同佢哋兩個無仇無怨，又冇地方得罪佢哋。頭先都講得好地地，點解要對我下毒手？我真係蠢。如果丁大哥在生，就算唔能夠幫我，亦一定能夠同我解答其中道理。我應承咗丁大哥，將佢同凌小姐合葬。呢個心願未了，我無論如何都唔能夠死。好彩佢嘅骨灰冇俾馬蹄踢穿。等我自己接好斷腳，再想辦法離開。嗰邊地下有支短嘅杖噃，等我攞嚟解開漁網，綁好隻腳，然後先至再想辦法啦。要養翻好我呢隻腳，至少都要2個月到。而家去邊度養傷好呢？係啦，我不如住喺艇度，咁反為唔使喐動添。咦？點解我件衫收咗把紅短刀嘅？刀頭仲有3滴血。冇錯，呢件係寶象嘅僧袍。佢哋2個人梗係以為我同寶象係一伙㗎啦。唉，呢把血刀咁難睇，呢一派和尚一定係無惡不作嘅人嚟。
淨係睇保障就可想而知。呢件僧袍我披喺身度係一個大禍胎，我一定要盡早換咗佢至得。阿官，你要嘅豆腐煮魚啊，仲有豆豉臘肉好我放低先。好，慢用啦嘛。哦，勞煩晒吓。令劍雙俠又嚟，好唔好出去同佢哋解釋下？我平白無故咁俾佢哋用馬蹄踩斷咗隻腳，如果唔解釋清楚，豈不是好冤枉？唉，算，我呢一世受嘅冤枉，唔通仲算少咩？俾佢哋冤枉多一次又點？都係避開下好啲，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哦，兩位官差大爺，呢邊，好嚟啊！官差，邊坐啊？唔通荊州府嘅公差追到嚟？唉，我都係走吧。要啲咩事咁啊？嗰個咪血刀惡僧，係喎，追佢，好，係，仲想走，看刀，係，賊嘅，竟然搶咗我把刀係嘛？你哋唔好過嚟啊！你一個死一個，海花淫賊拒捕傷人啦！血刀惡僧又犯案啦！家實公有我小仔喺度啊！咁佢哋唔係荊州府派嚟嘅。喂，你哋喺度亂講乜嘢啊？邊個係採花淫賊啊？咪就係你咯！你冇亂講。大師傅，你風流快活都唔緊要啊！點解事後將人哋個姑娘一刀殺咗啊？咩話？好漢一人做事一人當，快啲跟我哋縣城打官司！冇錯啦，你去買衫買帽改裝易容，全部都俾我睇到晒。今日你肯定走唔甩噶啦！你都係乖乖地跟我翻去啦！你哋冤枉好人，你就亂講！你係好人，我哋冇冤枉你嘅。冇錯。但係前日夜晚，你闖入李舉人府中，監視咗李舉人嗰兩位小姐，我清清楚楚咁睇到嘅。你眼睛眉毛鼻哥，最乜冇一樣唔似。的確係你，的確就係你，原來大色魔在佢。哦，估唔到而家啲和尚咁識飲嘅。唔好同我講咁多啦，拉佢翻自罪啦。表哥啊，呢個和尚嘅武功冇咩了不起啊！如果方才佢唔係救咗水福，我早就殺咗佢啦。原來都咁壞嘅。我都覺得奇。雖然話呢啲惡僧喺長江兩岸做咗唔少傷天害理嘅事，亦都傷咗10幾條人命。而公差又奈佢哋唔何，但係兩湖豪傑何必咁大驚小怪？睇呢個小和尚嘅武功，就算佢嘅師傅同師兄嘅身手都唔高得去邊嘅啫。講唔定佢呢一班人當中係另有高手。如果唔係，兩湖豪傑點解會上門求我阿爹出手，又上門求陸伯伯、花伯伯、劉伯伯呢？佢哋都算妙想天開，天下間又有邊一位高手需要勞動到落花流水4大俠同時出手嚟對付嘅？勞動一下我哋靈劍雙俠就差唔多啦。表妹，你去前面等我，等我一個人對付佢就得啦。唔使，我要喺度睇下。唔好，你唔好喺呢度啦。第日武林中嘅人講起，就講係我汪少峰一個人出手殺咗血刀惡僧。千祈唔好將水生水女俠牽連在內啊！你都知噶啦，江湖中嘅人把嘴係幾咁可怕噶啦。係噃，都係你想得周到，我就冇咁細心啦。快啲走啊！惡僧要殺人啊！佢冇殺人啊！當災啦！淫僧，你咪走啊！採花淫賊，你精嘅就乖乖地跟佢哋翻去受審。冇錯啦，呢次走唔甩噶啦。咩啊？你驚我哋翻去啊？你哋冇冤枉我，快啲讓開，讓開啦嘛！快啲走啊！喂，採花實有作惡啦！快啲走啦！死到臨頭仲咁婆婆媽媽係嘛？好啦，等我靈劍雙俠汪少峰結果咗你，了咗你嘅心願啦！嘿，手下女人，有得傷佢性命。採花淫賊，識相嘅就乖乖地跟我哋翻去受審。係喎，我唔係啊！你哋快啲讓開！拒捕殺人，採花淫賊拒捕殺人啊！走啦！表妹，你喺前面等我，等我一個人對付佢得啦。唔使，我要喺度睇下。好，你就係快啲走吧啦。武林中人日後如果講起呢件事，就只會話我汪少峰獨自出手殺咗血刀惡僧，咁就唔使將我哋水生水女俠牽連在內啦。你都知江湖上嗰啲人把口幾咁可惡嘅啦。係噃，都係你想得周到，我就冇咁細心啦。嘿！採花惡僧，小心啊！嘿，敵運啊！我唔係採花惡僧啊，淫僧！
你喺西湖做埋咁多案件，仲想抵賴？看劍，係，有人出手幫我哋噃。好啦，殺咗呢個採花任真好啊！好，殺咗佢之後，我哋大家一齊咬佢一啖嚇。好，等我靈劍雙俠幫少峰一劍結果咗你，撩咗你心願啦！係，走啊，流人！有得傷佢性命！以為又有一個惡僧嚟咗啊！佢着嘅僧袍同嗰個採花任賊一模一樣嘅。哇！佢功夫好厲害啊！佢一喐手啫，就點咗小學嘅穴道啦！哎呀，佢都唔喐得啊！咁點啊？我唔定佢兩個係同一路噶嘛。你係邊個？哇！好犀利喎，隔咁遠，一陣風咁埋到嚟喎。係咯，佢一掌就打咗個小俠落馬啦。哇！佢一跳就跳咗上馬，哇！仲一手將嗰個採花賊拉咗上馬喎。哎呀，我哋都唔可以咁多閒事啦，走咯，走咯，走啦！快啲手喐起上嚟，一個錯手咧，連我都窒埋，我都走啦。小妹，快啲走啊！快啲走啊！採花賊嚟啦！哇，好靚啊，好靚啊！好，等我掂咗你嘅穴道，然之後帶你走先。呀！嗱，任真啊！血到任真捉咗人走咗啊！衰佢啊！可以報上表妹，表妹啊！點解我會喺馬上面嘅？坐喺我前面嘅係邊個咧？哎呀！你快啲幫手，你唔好綁住我啦！快啲幫手啊！幫手啊！好厭啊！點咗你嘅雅穴，睇你仲有冇得叫？啊！真係標緻噶啦！哇，老和尚今次認真艷福不淺啦！呢兩個銀鈴一邊行就一邊響，如果指引咗啲人嚟嘅，咁我老和尚呢隻豈不是無福消受？好，等我掹咗佢先。啊，係銀製噶嘛？好啦。等我練扁佢，咁樣可以當銀兩嚟使噶啦。哼，天色都黑噶啦喎，前面係懸崖，四面荒涼，又冇房屋，又冇行人。好啦，今晚啊就喺呢度過一夜啦。等我將佢哋兩個抱咗落嚟，然後再練下功啦。哎呀，哇呀！嚟，等陣啊，再同你醫下佢啦。嗱，好好地坐喺呢度啊！我和尚今晚認真艷福不淺啊！唉，今日嘅遭遇都可謂奇嘅，兩個好人就想殺我，而呢個老和尚就嚟救我。呢個老和尚顯然同寶象係一伙，咁實唔係好人呢？唉，弊啊！如果佢去侵犯嗰個姑娘，咁點算好呢？佢企起身，左足翹起，腳底朝天，右腳就企喺地下噃。係啦，喺寶象嗰本書度，曾經畫過呢一個古怪嘅圖形噶噃。佢而家又跳起，倒轉個身落地，頭頂地，兩腳朝天。書裏邊都有呢招嘅噃，等我攞本書出嚟睇下先。係啦，呢啲一定係佢哋嗰門嘅練功方法嚟噶。呢個老僧雖然救咗我條命，但係顯然就係個邪淫之徒。佢攞咗呢個姑娘嚟，分明就係不懷好意。丁大哥喺獄中教我練功嘅時候話過，一個人練功嘅時候，耳聾眼猛，五官功用盡失。而家趁住佢練功入定嘅時候，我去救翻個姑娘，一齊騎馬走至得。哎呀！而家斷咗隻腳，唔能夠抱佢上馬噶噃。佢又俾老和尚點咗穴，我又唔識得解穴道，點算呢？係啦，問下佢，或者佢識解都唔定。
只要佢知道點樣解法，我可以幫佢解啊。嗰個小惡僧係我指手畫腳，又唔知佢想用咩詭計嚟到折磨我。只要我能夠喐得，就馬上撞牆而死，唔使再受佢百般凌辱。唉，睇佢神色古怪，多數都唔知點樣解噶啦。唯有我自己撞下彩，試下睇下解唔解得到。唉，姑娘，我都係一心幫你脫險嘅咋。如果得罪你，你千祈唔好見怪啊！阿爹只有將我許配咗俾表哥。我同表哥雖然一齊出嚟行俠江湖，但係都係以禮相待，連手掌都未掂過嘅。而家我俾嗰個小淫僧佢，哎呀，佢點解會流眼淚嘅？梗係佢被點咗穴道之後，背脊嘅穴道一掂到呢就好痛噶啦，所以啊流眼淚。咁我試下佢條腰嘅穴道啦。佢摸我個背脊仲唔夠，仲越嚟越猖狂添。哎呀，弊！佢啲眼淚流得仲多添。原來條腰嘅穴道仲痛，咁點算好呢？唉，我又冇辦法解開佢嘅穴道。如果再亂嚟，咁佢就會痛死嘅噃。唉，唔係啦，唯有孭佢落山，冒險逃走啦。佢仲想我可以講翻嘢啦。淫賊，你放開我，你唔好掂我，放開我！你唔好嗌啊，姑娘，你唔好嗌啊！我，哎呀，你快啲一刀殺咗我啦，放開我！貴蛋，你咁性急，你想先偷食師祖嘅姑娘？我，嚟，你休息下先啦。哎呀，我隻腳，哎呀！唔錯，唔錯啊！我就係中意你呢種大膽貪花嘅後生仔。你斷咗隻腳，居然唔怕痛，仲想女人添啊！妙極，妙極，好合我嘅脾胃啊！如果我而家講唔明真相，呢個惡僧一掌就可以攞我命。唯有暫時敷衍下佢，再想辦法搭救呢一個姑娘啦。你係唔係寶象新收嘅弟子啊？寶象一定好中意你噶啦，連佢嘅血刀僧衣都贈咗俾你。係呢，佢嗰部血刀秘笈有冇傳俾你啊？血刀秘笈？係咪呢本啊？嗱，係咪？哦，唔錯，冇錯啦，就係呢本啦。係呢，你叫咩名啊？我叫做狄雲。你師傅有冇傳過你練功嘅法門啊？冇啊。我法名就叫血刀老祖。你真係識氹我開心噶啦！你跟住師祖爺爺，包保你享福無窮，天下嘅美貌佳人要邊個就攞邊個。佢哋鬧你，鬧我哋係血刀惡僧。師祖啊，你係咪我哋呢一派嘅掌門啊？寶象呢個龜蛋，口風真係緊啊！家門來歷，連自己心愛嘅徒弟都唔講。冇錯，我哋呢一派係西藏清教中嘅一支，叫做血刀門。你祖師係呢一門嘅第4代掌門，你好好地學功夫，講唔定呢，第6代掌門就落喺你嘅身上啦。你隻腳斷咗噃，唔緊要，等我幫你醫翻好佢啦。哎呀，好痛啊！呢啲係本門秘製嘅接骨雙藥，靈驗無比嘅，唔使1個月啦，就可以醫翻好你噶啦。救姑娘仔嘅人嚟啦！喺邊度啊？仲喺5里之外。一共有17期。我哋匿喺呢度唔出聲，佢哋未必揾得到噶喎。有辦法啦！師祖啊，敵眾我寡，你都係小心啲好啊，唔好得罪啲江湖中人啊！小龜蛋，幾好良心啊！難得，師祖爺好中意你啊！呢把就係血刀啦。
冇錯，呢把血刀每逢月圓之夜，需要割人頭嚟相祭嘅。如果唔係呢，就鋒銳大減，對刀主都不利嘅。你睇下，而家月光正圓，難得有17個人趕嚟呢度俾我祭刀。報刀啊，報刀！今晚咁多人血，可以俾你大爆一餐啊！一係你救我啦！我喺呢度啊！我喺呢度啊！表妹啊！表哥！嘿，點咗你嘅雅月，睇下你仲有冇得嗌！表妹！嘿，嘿！西藏清教血刀門第4代掌門血刀老祖，第6代弟子狄雲在此。水袋嘅閨女已經做咗我徒孫狄雲第18房小妾，邊個要嚟飲喜酒嘅就請上嚟啊！喂，江湖除啊！當真我係血刀門嘅惡僧，今次真係水洗都唔清。最好佢哋就可以殺咗呢個老和尚，救翻水姑娘出嚟。但係老和尚一死，我都難免一死啫噃。表妹，表妹，表妹，你冇事啊嘛？你俾佢點咗眼穴啦？好，我幫你解開佢先。你快啲殺咗個惡僧啊！好，想殺我徒孫？你哋而家只係剩翻9個人啫，到底係你殺我徒孫啊，抑或係我殺你哋啊？江南四佬嚟到啦，落花流水，好啊！我曾經聽過我徒弟善勇講過，中原武林之中，武林最厲害嘅，除咗丁點之外，又有南四奇、北四怪。北四怪叫咩風虎雲龍，南四奇又叫咩落花流水。當時呢，我仲以為外號叫落花流水會係咩啲高人呢，但係而家聽佢4個應和之聲，只不過係旁門左道嚟啫。落花流水，我將你哋打到落花流水啊！狄雲，準備上馬，我哋要失陪啦。如果同佢一齊走，就會越嚟越泥足深陷，將來無可收拾。但係如果唔走，一陣我實會俾佢哋殺死，到時解釋都嚟唔切嘅啦。徒孫啊，快啲牽馬啦！眼前都係逃命緊要，我呢一生人都俾人冤枉到慣嘅啦，人哋對我點諗，由得佢哋啦。我跟上仔啊！等我阻住佢！你阻佢，等我阻住你啊！惡僧，你點解又抱我上馬？快啲放開我！放開我！我4個咩落花流水，真係勁敵嚟嘅喎，非同小可。呢個女仔係人質嚟嘅，千祈唔好俾佢走咗。快啲嚟救我啊！表妹，表妹啊！佢哋兩個情深愛重，俾人夾硬拆開。我同師妹，我同師妹何嘗又唔係？但係佢對待我，幾時及得上水姑娘對佢表哥咁？而家點諗啊點諗，要鬧我淫僧惡賊，你直本鬧啦！喂，姑娘仔啊，你阿爹嘅功夫都唔錯啊，但係你祖師爺比你阿爹又勝一籌啦，佢哋拼盡全力都追我唔到啊！徒孫，你話女人最寶貴嘅係乜嘢啊？我唔知啊。女人最寶貴嘅就係佢塊面啊！我如果用刀喺佢面上劃幾刀，你話好唔好啊？事到如今，唯有暫時拖住下，等佢唔好作咁多惡。如果唔係，就更加水洗都唔清噶啦。祖師啊，你刀上嘅功夫，徒孫方才都見識過啦。不如你教我幾招，以後見到佢表哥之流，
就唔會再受佢哋欺負啦，亦都唔使丟咗祖師爺嘅架。真係唔知醜啊！我呢度血刀功夫咧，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學識噶。好啦，等我傳你一招批紙削褲功夫。你練習嘅時候咧，首先用100張薄紙搭成一沓，放喺台上邊，一刀橫削過去，將第一張紙批落嚟。但係唔准帶動第二張，然後第二張、第3張，直到100張批完。吹牛！你話吹牛？好，我就試俾你睇下。陶孫，你將佢頭上嘅頭髮掹條出嚟，放喺臂上面。哦。你做咩啊？冇做啊！睇清楚啊！好嘢好嘢，刀法真係好啊！我從來都未見過。頭先你一刀，如果高半分，咁啊削唔到條頭髮；如果低半分，佢就連個鼻都冇埋噶啦。而且你騎馬削髮，而頭髮啱啱平放喺你刀刃之上，真係比批薄紙更加難上加難啊！至於符呢，係用一塊豆腐放喺木板上面，一刀刀咁削薄佢，要將2寸厚嘅一塊豆腐削成20片，每一片都完整無缺。咁呢一招呢，就算初步小成啦。咁都仲係初步咋？當然啦，你話啦，企定喺度削豆腐難呢，抑或騎住馬急衝喺女仔鼻尖上邊削頭髮難啊？師祖爺天生大本事，唔係常人所能及嘅。陶孫只要練到師祖爺1/10，就會心滿意足噶啦。惡男卑鄙啊！你嘅資質唔錯，只要肯落啲苦功，呢啲功夫係會學得識嘅。好啦，你而家試下削頭髮啦。呢個小和尚唔得噶，點可以俾佢亂試嘅呢？功夫唔練就唔會嘅，一次唔得，再嚟一次，2次唔得咧，就練佢10次8次，接住把刀。試下啦。師祖爺啊，呢一刀劈出去，嗰啲手力要點樣用啊？腰勁運肩，肩通於臂，臂雖無勁，腕雖無力。可惜陶孫受人陷害，穿咗琵琶骨，割斷咗左手筋，唔可以再用力啦。點解會穿咗琵琶骨，割斷手筋噶？陶孫俾人捉咗入監，食咗好多苦頭啦。你梗係傷害咗人家幾個閨女。後生仔一味好色貪花，唔顧身子，咁先至失手嘅啫，係咪呢？唔係啊！你老實招來啦！你俾人捉住，送咗入牢獄，係咪受咗女人之累啊？我俾萬振山嘅小妾陷害我，話我偷錢同埋佢走，咁都可以話係受女子所累喎。冇錯，呢個賤人害得我好慘，終有一日我要報呢個仇嘅。你自己做咗咁多壞事，仲話人哋累你，世上無恥之徒，以你呢個小和尚為首啊！你想鬧佢小淫僧係咪咧？呢個淫字又唔講得出口喎，係咪啊？小姑娘啊，你好大膽啊！陶孫你將佢全身衣衫除清光佢，我哋就淫俾佢睇下，睇佢仲敢唔敢啊！咁點樣先至可以轉移佢心意，唔使成日打呢個姑娘嘅主意咧？師祖爺爺，陶孫呢塊材料可唔可以練功夫啊？咁有咩唔得噶？就算2隻手2隻腳一齊斷晒啊，都可以練我血刀門嘅功夫嘅。咁就好極啦！你睇下，有一匹黃馬倒斃喺路邊嘅雪堆之中噃。呢匹黃馬咪就係江賢侄嘅坐騎，俾血刀惡僧搶咗去嗰匹。係啊，嗰2個惡賊少咗一匹坐騎，一定會行得慢嘅。我哋唔好講咁多啦，快啲追啊！睇住，再睇清楚前面有啲乜嘢。原來我哋已經嚟到西藏邊境噶啦，前面係個大雪山喎。係啊，不弊，
前面雪崩啊！大家快啲退後啦！前面白茫茫一片，啲雪要滾落嚟喎！喂，唔使怕嘅，雪崩都唔怕，我哋追，過咗山你先再算，追啊！哇！原來雪崩咁犀利噶，喂，快啲走啦，快啲走啦！唉，呢場雪崩好犀利啊！我睇血刀老僧師徒二人，佢哋惡貫滿盈，一定已經葬身喺冰雪之下啦。真係可憐，一個如花似玉嘅水生小姐，要同佢哋一齊葬身喺大雪裏邊，真係可憐。真係可憐啊！咦？點解一場雪崩之後就唔見咗靈劍雙俠之一嘅汪少峰同埋藍四奇落花流水4個人嘅咧嚇？佢哋咧？真係估唔到，名震武林嘅藍四奇都會一齊葬身喺大雪之中。哎呀，呢啲啊大概係天意啦。既然佢哋都死咗啦，我哋翻車啦！翻嚟啦！唉，連日趕路都係漫天風雪，山道崎嶇。呢匹白馬就算腳力再強啊，都唔會支持得幾耐嘅，好快就會好似嗰匹黃馬一樣倒斃喺路旁噶啦。師祖啊，咁點算啊？我一個人走啦，就容易到極啊！但係你對腳又跛咗，行動又唔方便，而且再俾呢個美人走甩咗咧，俾嗰班人救翻去，我實在心有不甘啊！你做咩？做咩撕爛我啲衫啊？老子今回啊，唔想帶你走啦，咁你仲唔明白？師祖，敵人就快追到嚟噶啦，快啲走啦！你攞咩梳啊？弊雪崩啊！哎呀，頭先逃過咗場大難，今日你快走！我快啲過山谷避下先啦！好彩今次又俾我哋逃過大難，匿喺呢個山谷口度。師祖，外邊嘅情形點啊？點？日日都係你呢隻龜蛋累人累事。師祖啊，係咪敵人已經把守住谷口啊？不如你唔好理我哋啦，你自己一個人走吧啦。哦，乖徒孫，你都有良心啊！話你知啦，唔係敵人把守谷口，而係積雪峰谷，有成數千丈高噶。唔到春天融雪咧，我哋都唔會走得出去嘅。唉，喺呢個荒谷裏面啊，有乜嘢可以食嘅咧吓？試問我哋點樣捱得到明年嘅春天啊？師祖，你放心啦，船到橋頭自然直，就算我哋餓死啊，都好過落喺敵人手上，俾佢哋磨折死啊！哈哈，你講得一啲都冇錯。嘿，喂，你想做乜嘢？你估下啊？你想殺咗我匹白馬嚟食？唔得噶，呢匹白馬同我一齊長大嘅，一向就好似我朋友一樣，你唔可以殺咗佢噶。唔得噶，呢隻白馬係我嘅，你唔可以殺佢。食完呢隻白馬，我連你都食埋啊！老子連人肉都食得啦，點解唔可以食呢隻白馬？我求下你，你唔好殺我匹馬啦！我求下你啦，唔該你啊！唔該你幫我求下佢，唔好殺我匹馬啦！我求下你啦，你唔好殺我匹馬啦！求下你啦！好，我唔殺你匹馬啦。多謝你。
師祖啊，佢暈咗啊！唔使理佢，佢唔會有事嘅。師祖，你殺咗佢匹馬，咁一陣佢醒翻，一陣佢醒翻啊，見到我哋食馬肉食得咁香啊，佢就會食埋一份噶啦。係啦，唔好講咁多啦，快啲去四周圍揾下有冇柴枝，然之後翻嚟偷着個火佢煮馬肉食飯啦。哦。哦，你醒啦咩？嚟，聞下我燒嘅馬肉幾香，你食唔食啊？你兩個惡賊，你害死我匹白馬，我一定會報仇嘅。水姑娘，喺呢個雪谷度冇咩可以食噶啦，我哋唔可以眼白白餓死嘅。如果你想要翻匹好嘅馬，只要日後我哋能夠出翻去，一定有辦法揾到嘅。呢個小惡僧，你唔使喺度惺惺作態扮好人，其實你仲壞過我個老惡僧，我唔會上你嘅當，我憎死你，我憎死你啊！就算你憎死我，我都唔可以唔食啲馬肉噶。呢啲馬肉味道唔錯，的確唔錯啊！過幾日咧，燒埋呢個水生嚟食，都未必及得呢啲馬肉香啊！食完嗰個水生，亦只好燒埋我呢個乖徒孫嚟食噶啦噃。呢個徒孫嘅人品都算唔錯，食咗就太可惜啦。我留翻最後至食佢，咁總算對得住佢啦。佢死咗匹馬就咁傷心，不停咁喊。但係我敵運喺世上，就冇一個人牽掛我。我諗我死嘅時候，連呢隻畜生都不如，根本就冇人會戥我傷心。快啲起身啦！有人嚟啊！有人嚟，好啦，既然有人能夠入嚟，我哋就可以出翻去啦。喺邊啊？西面啊！你瞓翻低，唔好出聲啊！繼續揸分。睇嚟咧，敵人嘅武功好高強嘅，快啲瞓低，我再睇下。哦，究竟係咩人？血刀老祖竟然話佢好武功嘅，原來係落花流水四大高手之一，喺度同血刀老祖打緊噃。雪崩封山之後，佢點樣入到嚟谷口嘅呢？係劉伯伯啊，係劉成風伯伯，佢到咗，我阿爹一定到咗嘅。爹，我喺呢度啊！血刀老祖同嗰個老道士打緊，睇嚟一時之間難分勝負。佢咁樣嗌法，萬一佢阿爹聽到聲趕到嚟，我豈不是馬上就會死？喂，你唔好咁大聲嗌啊，會雪崩噶，咁啊大家都一齊死噶啦！好啊，我同呢個惡和尚一齊死啊！爹，大雪崩起上嚟，連你阿爹都會死埋噶噃，你係咪想害死你阿爹？係咪啊？
我阿爹冇咁好。方才大雪崩最多係砸死我嘅啫。如果我都冇事，我阿爹點都會冇事嘅。哼，呢個老惡僧咁厲害，萬一佢殺咗劉伯伯，我就唔使自己逃出生天噶啦。我一定要叫阿爹出嚟。爹啊！爹啊！你唔好再嗌啦喎！唔好再嗌啊！哎呀！表哥，死妹掟啊！你再嗌咧，我割咗你條脷出嚟。好啊！我偏偏要嗌，爹喺呢度啊！爹，真係激死人啊！我真係蠢啦！嗰個老惡僧如今同劉伯伯爭戰不休，只係分身不下嘅。我點解唔殺咗呢個小惡僧？我殺咗佢，我咪可以走咯。但係我手上有冇兵器，咁點呢？地上有啲雪球，好，我靜靜執起啲雪球，掟死佢至得。喂，你做咩啊？哎呀，哇，做咩用雪球嚟掟我啊？哎呀，掟死你呢個小惡僧，掟死你！哎呀，今次走咗去邊？喂，你唔好啦，唔好掟啊！你再掟我咧，我係碾死你，我掟死你！我偏偏要掟，你有本事就碾死我啦！哎呀，地上有支枯嘅樹枝，好，我就用支樹枝打死你！哎呀，我條腰，我條腳，你和尚一路上折磨半姑娘，仲話要割咗我條脷出嚟係嘛？好，你割啦，你有本事就依家割啦，割啦！喂，哎呀，好痛啊！喂，嗱，你再唔停手咧，我要停手啦噃！吓，你乜嘢？你快啲企喺度，嗱，你再埋嚟咧，我就你又點啊？我除晒啲衫褲。吓，點啊？你冇啊！你如今肯停手啦咩？你唔打啦咩吓？仲擰轉面添。好啊，如今我命令你向前行5步，離開我越遠越好。點啊？我已經除咗條褲啦。如果你再想打我嘅，得啊，擰轉面過嚟打我咪得咯。嚟啦！好啊，好彩咁啊，嚇走咗佢。如果唔係出埋啲咁下流嘅方法，我實俾佢打到死為止嘅啦。我的運堂堂男子漢，今日竟然做埋啲咁卑鄙嘅事，真係苦命。爹，你快啲嚟啦！女兒喺呢度啊！爹啊！許大女，原來你喺呢度啊！你阿爹受咗輕傷，一陣就會趕到噶啦。花伯伯，我阿爹喺邊啊？佢傷成點？雪崩嗰陣呢，山峰上面有嚿大石滾落嚟，打向陸伯伯嘅頭頂。你阿爹為咗救陸伯伯，出掌擊石。唉，不過嗰嚿石啊實在太大啦，你阿爹嘅手臂啊受咗傷，唔緊要嘅吓。花伯伯啊，有個惡和尚喺谷口嗰邊啊，佢除咗佢嗰條，總之你快啲走過去殺咗佢啦！好，喺邊？就喺谷口嗰邊啫，快啲去啦！如今我就過去殺咗佢。血刀惡僧正在同劉賢弟惡鬥噃，照咁情形睇，惡僧咁兇猛，劉賢弟未必佔到上風添㗎。好，等我上前幫手夾擊。花伯伯啊，花伯伯，你喺度諗緊乜嘢啫？你仲唔快啲殺咗嗰個惡僧？原來花伯伯就係幫劉伯伯嘅手，聯手對付血刀惡僧喎。血刀惡僧同劉賢弟比試內力喎，今已經到咗重要關頭。好，我就用手上呢支鋼槍，由背後刺向惡僧嘅心臟。今次佢必死無疑嘅，我猜！咁咁算我猜！哎呀，劉賢弟，血刀惡僧居然避過我呢一槍，弊，我刺中咗劉賢弟添。劉賢弟，劉賢弟啊！
邊個叫你暗箭傷人？今回自相殘殺，亦理所當然。老子吉人天相，唔死得嘅。可惜就連累咗你嗰位劉賢弟啦。陸大哥，你嚟得啱啦。又嚟多一個。陸大哥，呢個淫僧，佢害死咗劉賢弟。我唔殺咗佢。賊徒，開刀！好，開刀！下，係，西兒，西兒啊！西兒，快啲過嚟呢度啊！快啲！唔得，萬不能將人質釋放嘅。如果唔係咧，我一定會打輸嘅。我踩！哼，陸天書，你嘅輕功唔及得上我嘅。哈哈哈哈！水袋，你睇下啦，你個女又咪喺翻我嘅手上。哼，我已經點咗佢嘅穴道，你哋唔好走過嚟啊！師祖，豈有此理！師祖，我吩咐過嚟噶啦，師祖，要好好看守呢個丫頭，你就偏偏俾佢走啦。好彩我將人質捉翻嚟啫。師祖，方才我唔夠佢打啊！冇用，去死啦！哎呀！哼，岳震，你連徒孫都唔肯放過，踢咗佢落谷底啊！你真係殘忍啊！你唔好借啲意就行埋嚟啊！如果唔係咧，我就同你個女一齊跳落去谷底下面，最多就同歸於盡嘅啫。你唔好啊！嗰隻龜蛋跌入谷底都死唔去，如今我有大敵當前，同佢哋三個人對峙落去都唔係辦法嘅。好，以退為進，我就同呢個丫頭一齊跳落去。嗰度有一度有利嘅位置，讓佢哋三個人都唔敢跳落去嘅。好，我佢真係激氣，俾佢跳咗落去谷底添。哈哈哈哈！有種嘅就跳落嚟決一死戰啦！好，我就跳落嚟。雖然如今嘅形勢，我哋就咁跳落去係非常之不利嘅。點解？第一，我哋唔習慣喺雪中行走，如今跳落去，我哋一定只係顧住點樣着陸，就疏於防範。講到第二，血刀岳震如今喺谷底，佢佔咗有利位置，佢可以趁住我哋跳落去嗰陣，就向我哋進攻，對我哋係極之不利嘅。我哋冷不提防會中咗佢嘅毒招噶。咁我乖女，水賢大，陸大哥講得啱啊！我哋唔可以跳落去噶，而且水侄女仲喺佢手上，我哋跳落去就算成功啊，水侄女一定會遭佢毒手嘅，佢一定會先發制人噶。啊，咁如今點啊？為今之計，我哋就喺呢度守住，佢喺谷底，亦走唔到去邊嘅，慢慢再諗辦法啦。唉，好啦，好，今我跳落去先，你哋兩個分左右跟住嚟啦。好，哼，想向我突襲係嘛？好啦，我就先殺咗你。哈！陸伯伯打得真係好啊，真係好啊！你喺度嘈乜嘢啊？你個師祖就快見死啦！你呢個小和尚都唔係好長命嘅啫。你俾人點咗穴仲咁囉嗦係嘛？好，你再囉嗦咧，我殺咗你先。陸天書，你大概唔習慣喺雪中動武咧，你嘅功力已經比唔上舊時啦。你即管嚟啦，我唔會驚你嘅。係，陸大哥，我哋嚟幫你㗎嘛。我猜。藍四旗落花流水嘅老大老三，都先後死喺我嘅手上。賊徒，陸大哥，我一定要為你報仇嘅。陸大哥身手不凡，今次一定中你嘅詭計。好，看見。哎呀！你手上已經冇兵器啦，你今次死梗啦！喂，大丈夫相鬥要講究公平，你手中有劍，而我就赤手空拳，咁點打法啊？殺你呢種惡僧，仲講咩公平唔公平啊？惡僧，我問你，我女兒喺邊度？如果你講出嚟，我就俾你一個傳師。快啲講！我唔會咁傻講俾你知㗎。如今落到谷底，你同我嘅視線都唔會好清楚，再加上你唔熟悉呢一度嘅地形，
就算你喺呢度揾10日8日啦，都未必揾得到。方才我哋打鬥嘅地方已經被雪遮蓋住啦，你好難揾得到你個女噶啦。如果你放我一條生路嘅，我諗仲有得商量嘅。水賢弟，咁點啊？冇辦法啦，唯有呃佢一次，話放過佢，等佢講出生兒嘅所在先算啦。哼，岳真，呢處係冰雪谷底，四周圍都係插翅難飛嘅高峰，就算我哋肯放過你，你又走得去邊？呢處嘅地勢雖然係古怪啊，但係我亦都曾經嚟過呢度幾次嘅，而且仲住過3幾日添。呢度嘅地形對我嚟講應該係了如指掌。你如果殺咗我嘅，一定出唔到去嘅，盞喺呢度餓死嘅啫。不如大家化敵為友，我仲可以放咗你個女添，然之後大家一齊出谷，咁點啊？哼，岳真嘅說話有咩信義啊？你快啲投降吧啦！既然係咁啊，老子就要失陪啦！你想走？個岳真走咗幾步就跌低。佢可能係內力枯竭，所以一跌低就爬唔翻起身啊！弊啦，如今落咁大雪，就快封住佢嘅身體，唔得，生兒仲未知去向，我唔可以俾佢死住，或者過去救翻佢出嚟。喂，水賢弟，水賢弟，水賢弟，水姑娘，你阿爹仲未死噶，佢仲未死噶。方才我只不過係炸地仆低，潛伏雪地，布置機關，靜靜挖通咗個雪井，將把血刀橫架井中，刀口向上，然後喺雪裏面捐出嚟，炸低唔見咗把刀，令到敵人心無所寄，放膽追趕嘅。嗰個水袋終於跌入咗我嘅陷阱，佢冷不提防，由雪井中急墜而下，血刀就將水袋雙腳割斷啊！哈哈哈！你呢個花咩話？花鐵幹，唔理你叫咩名，你如果有種嘅，就過嚟同我鬥300回合。我有妙計72條，如今只係用咗3條，就已經殺咗你江南3個老家伙，仲有69條，我要嚟對付你嘅。有69條？嘿，冇膽鬼，唔好走啊！唔好走！我今日呢，一定要連你都殺埋。花二哥，你唔好傷佢講啊！你同佢搏過啦，我呢個岳真已經真氣耗盡，你殺佢簡直係易如反掌。咁佢如今只不過想嚇走你，你冇上去多啊！水袋，你雙腳已經俾我斬斷咗噶啦，你已經唔可以再喐，我殺你先至係易如反掌。誒，花鐵幹，你係咪相信你嗰位四弟所講嘅說話？冇錯，我內力已盡，不過我唔會怕你嘅。我哋過去嗰邊懸崖上面大戰300回合，唔去嘅就係烏龜王八。點啊？去唔去啊？我要同你打500回合。花二哥，去啦，去同佢打過。唔通你唔想幫陸大哥同劉三哥報仇咩？去啊！我去啊！打啦！打！我仲有69條慘不可言嘅毒計，我要一一用喺你嘅身上。臭丫頭，俾我點咗穴道，仲喺度亂叫亂嗌。做咩扯住我啲頭髮？我要帶你去你阿爹面前，行啦，行啦！水老鬼，你話我真氣已盡係嘛？你扯
向我哋殺做乜嘢？你做咩想話我殺走？你想你唔好蝦水姑娘啊！你唔好蝦佢啊！乖徒孫，你唔使擔心嘅，師祖唔會咁早就殺咗佢嘅。水老鬼，你話我嘅真氣已經耗盡啦，係咪啊？嚟啦！你叫我3聲好爺爺，快啲叫啦嘛！阿二哥啊，惡僧上雲，你快啲喐手，快啲喐手啊！水賢弟，最怕佢故意示弱，引我上當喎。呢個惡僧詭計多端，幫不防啊！小鬼，快啲叫我做好爺爺！我寧死不屈，你殺我啦！我唔會俾你死得咁乾脆嘅，我要將你手臂上一寸一寸嘅肉割落嚟。就係好似咁樣啦！快啲叫我做好爺爺，向我求饒啦！我話過唔會殺你嘅。你發夢好倔強，好，我嚟炮製你個女兒，睇你叫唔叫我做好爺爺？你唔好侮辱我個女啊！你唔好侮辱我個女啊！死老鬼，你呢個老二哥就快會向我下跪求饒噶啦！我會饒佢一命嘅。等佢翻到去江湖上面宣傳，話水姑娘俾我當住你面剝清光啲衣服，妙啊，妙極！馬鐵幹，你要投降啊，仲嚟得切嘅。你3個兄弟都敵唔過我啊，你自然就唔係我嘅對手啦。你投降，我會饒你一命。血刀老祖生平從不殺害投降嘅人嘅。咁你放心啦，唔使怕，只要你肯認輸，我就饒你一命。你放心，大丈夫能屈能伸。你要向我投降嘅，就抌低你手上面支短槍。我決定唔會傷害你嘅。我會當你係好朋友，嚟啦，好兄弟，抌低支短槍啦。我唔會傷害你嘅，我會當你係好朋友，好兄弟，快啲抌低支短槍啦，抌低佢啦。好啦，好啊，你係好人。你呢支短槍都唔錯啊！等我執起佢嚟睇下。你退後3步。冇錯啦，你好聽話啊！退後3步。退後啦！生兒，趁嗰個惡僧應付花兒哥，你快啲殺死阿爹啊！我俾佢點咗穴道，我唔喐得啊！我唔喐得。小師傅啊，我求下你，你做下好心，殺咗我啦！我唔想再受痛苦啊！我受咗咁大嘅侮辱，我遲早都會死，不如死得越早越好。你殺咗我，殺咗我，生兒，你救下呢個小師傅，快啲殺咗我，再遲啲就嚟唔切啦！你唔可以死，你係唔可以死噶，爹！我如今生不如死，唔通你睇唔到嘅咩？咁就等女兒同你一齊死啦！
小師傅，你大發慈悲，你快啲殺咗我啦！你要我向呢個惡僧求饒，我點講得出口？我又點能夠親眼睇住佢侮辱我個女？我求下你，佢如今行咗過去嗰邊，你快啲啊！快啲啊！快啲啊！咁我就殺咗你。就算老和尚要怪責，我都唔理咁多啦。爹啊！我而家大聲鬧你，你就一棍打死我。咁個惡僧就唔會怪你噶啦。你呢個小淫僧，你如果再唔回頭，學呢個惡僧咁樣，將來你一定冇好死。如果你天良未泯，你就快啲脫離血刀門之係。小惡僧，你呢個烏龜王八蛋，你快啲痛改前非，做個好人。你嬲啊！你快啲打，你打死我啦！我點解你仲唔打？快啲打啦！生兒，你真係苦命！嘿，烏龜王八蛋，你仲唔打我？快啲打！好啦，快啲打啦！死你！徒孫，你打死咗嗰個老家伙，嘿，應該等師祖爺慢慢折磨佢至係噶嘛。唉，你唔使打咩主意啊！快啲幹！我已經點咗你嘅靈台要穴，要起碼12個時辰先至能夠自行解開嘅。人哋唔可以幫你解穴，你休得活命啦！原來你真係真氣浩盡。嘿，方才我應該一早就殺咗你。徒孫，快啲過嚟，幫我殺咗呢個人！我要休息啊，我好攰啊，唔可以再殺人啦。呢個人大奸大惡嘅，唔可以留佢條命噶。喂，應承過放我性命噶，你話過不殺行人嘅，點樣可以唔講信義噶？我哋血刀門嘅高僧將信義2個字就當做係狗屎咁啊！你向我求饒，係你自己上咗我嘅當啫。乖徒孫，快啲一棒打死佢！快啲！佢已經俾師祖制服，我睇不如饒恕佢啦。係咯，係咯，呢位小師傅講得啱啦。既然我已經俾你哋制服，絕無半分反抗之心，必再殺我呢？爹，花伯伯，你到底都係武林中響當當嘅第一號人物，點解你咁唔要面？眼睇住我阿爹，佢慘受苦刑，我阿爹水侄女，呢2位師傅武功高強，我哋都係打唔過佢哋噶啦，唯有順從降服，跟隨佢哋，服從佢哋先至啱啊！你真係唔要面啊！好徒孫，聽師祖話，快啲殺咗嗰個老家伙啊！打死你！我直接打死你！喂，你做咩要打我？係你阿爹求我殺佢嘅喎！唉，你呢個小子真係大逆不道啊！竟然去幫助敵人，你乖徒孫啊，嚟啦！睇住呢個丫頭，唔好俾佢走甩啦！佢係算係你嘅人嚟噶啦，你中意點樣處置佢，師祖都隨便你啦。水侄女，水侄女啊，你過嚟啊！我有說話同你講啊！
如果唔係你棄槍投降，我阿爹就唔會死得咁慘噶啦。水侄女，你要脱離險境啊！眼前就係良機，你過嚟，我同你講啊！你囉咩嗦得噶？再唔收聲咧，我就一刀殺咗你！水侄女啊，水侄女，有咩事話咪即管講咯，喂喂，先至做乜嘢喎？水侄女啊，你睇呢個老和尚，佢經過劇鬥之後，內力已經耗盡噶啦。如今佢坐喺地下，企都企唔起身。你快啲過去嗰邊，執起把血刀，殺咗呢個老惡僧先。嗰個小惡僧，佢唔行得，慢慢處置佢啦。咁好啦。係咯，快啲啦！佢俾我用支樹枝點咗穴道啦。老前輩神功非常，在下凡夫俗子係井底之蛙，真係意想不到啦！老前輩有咁深厚嘅內功，莫講話舉世無雙，的確係空前絕後啊！你少講廢話，我要休息下啦。我要趁嗰個丫頭未能打通經脈之前，我一定要自己運氣打通經脈先嘅。水侄女啊！你千祈唔好瞓着啊！嗰兩個淫僧會對付你噶。水侄女啊，快啲起身啦！淫僧要害你啦！真係激氣！水侄女俾嗰個惡僧掂咗穴道，昏迷不醒添。水侄女，快啲起身啦！水侄女啊！大佬咁叫你叫佢做乜嘢啊？怪徒孫啊！我去殺咗佢！師祖，呢個人已經俾你制服，點解要殺佢呢？佢邊處係邊個制服啊？你聽下，佢喺處大聲咁嗌，係想殺害我哋師徒噶。我而家行動咁唔方便，你就過去殺咗佢啦。師祖，你唔記得咗我隻腳俾人打斷咗咩？咁你就爬過去殺咗佢啦！我一定要運真氣至可以復原噶。小師傅，你個師祖兇狠毒辣，如今佢真氣散失，唔可以喐動，佢先至叫你嚟殺我咋。等一陣佢內力恢復之後，佢可能連你都殺埋噶。不如先下手為強，殺咗佢先啦。唔係，佢唔係我師祖嚟。佢不過係有恩於我，救過我條命。咁你話我點忍心殺佢？佢既然唔係你師祖，咁你又要更加快喐手啦，一啲都唔可以延誤噶。血道門嘅和尚兇殘惡毒，半點情面都唔講嘅，唔通你自己唔想生存啊？你唔好再囉嗦，再係咁我殺咗你先。水生，你快啲醒啦！水生啊，你阿爹仲未死啊！你阿爹未死啊！水生，你阿爹未死啊！爹，水侄女，你醒啦！你俾佢點咗穴道，邊度啊？佢冇咩氣力噶，佢點中你邊度都唔緊要嘅，好容易可以解甩噶啦。我嚟教你啊！我覺得左邊嘅肋骨好麻痹，我簡直唔喐得。咁好容易啫！嗱，嗰處就係大包穴，你吸一啖氣，二手丹田，然後慢慢引導呢一口真氣衝過左翼下邊嘅大包穴，衝開之後，你就可以報殺父之仇噶啦。你試下啦。咁我試下啦。得啦，水侄女，你繼續用呢個法子衝擊穴道，咁就可以馬上起身噶啦。好極啊！水侄女，你一舉一動都要聽我吩咐，唔可以顛倒次序噶。如果唔係，大仇難報啊！嗱，你第一步執起嗰把血刀，第二步
殺咗嗰個小和尚先。哦，快啲去啦！殺咗佢去啊！嘿，如今嗰個老和尚唔識喐，你快啲殺咗個小和尚先啦！殺咗佢。佢曾經幫我阿爹解除凌辱同埋痛苦，我應唔應該殺佢？殺佢啊！快啲殺佢啊！好啦，咁我就殺咗你啦！唔好啊！臭丫頭，我要殺咗你先！唔好再殺人啦！有此理！你想阻止你師祖爺爺殺人？好，我就殺咗你先！哎呀，你呢是你！水侄女啊，佢哋兩個如今喺度糾纏緊，係你落手嘅良機啦！你快啲執起把血刀，我去殺晒佢哋兩個！花伯伯，我喂，水侄女啊，你仲猶豫？快啲落手啦！再過一陣就會錯失良機噶啦！你要替你阿爹報仇，在此一舉嘅咋！佢哋兩個和尚糾纏埋一齊，我分唔開佢哋啊！嘿，你真係糊塗啊！我叫你兩個一齊殺啊！你係英雄豪傑，頭先點解唔同我老和尚一決死戰啊？你有本事自己嚟殺啦！好侄女，係花伯伯糊塗，你唔好嬲啦吓！嗱，你過去將兩個惡僧都殺晒，咁咪可以幫你阿爹報仇咯！血刀老祖咁出名嘅大惡人，死喺你手下喎！呢件事傳開去啊，江湖上試問有邊個唔欽佩水女俠孝義無雙啊？你聽我話，快啲過去殺咗佢哋兩個啦！佢哋想殺我嘅，小心傷到呢個小和尚啊！今次我實死啊！我唞唔到氣啊！快啲過去啦！點解呢？我睇落好似忽然間有一股力量打通我所有嘅經脈咁啊！我而家嘅血運行得好快，唔通呢啲就係丁大哥傳授俾我嘅神招功？我一直喺監獄度修煉咁耐，如今一旦豁然而通，我覺得體內經力增加咗好多。我四肢每一處都有晒精神氣力。好，等我試下可唔可以推開血刀老祖至得。我拆啊！真係奇妙啦！真係奇妙啦！小和尚，嗰個小和尚方才仲俾血刀惡僧捏住條頸嘅，唔知點解嗰個小和尚突然有一股勁力，將血刀惡僧一掌就推開幾丈遠。如今嗰個血刀惡僧成個人就倒轉直插入雪中添。水侄女啊，你小心啊！可能係老和尚夾埋小和尚嘅詭計嚟噶。花伯伯，我睇今次唔係詭計嚟嘅，你睇下血刀惡僧，佢冇再喐啦，佢死咗啦，佢真係死咗啦。係啊！呢位小師傅神功蓋世，真係舉世無雙啊！方才嗰一腳啫，就將老淫僧踢死，真係令人欽佩啊！你唔好再亂講啦，聽到人作嘔啦！水侄女，血刀惡僧大奸大惡，人人得而誅之嘅。小師傅大義滅親，大節凜然，真係難得啊！難得啊！可喜可賀，可喜可賀。你話我已經踢死咗血刀老祖？當然啦！嗱，小師傅，如果你唔信嘅，不妨用血刀斬咗佢雙腳先，然後再拉佢出嚟，咁咪可以以策萬全咯。你水姑娘，你唔使怕，我唔會傷害你。方才你冇一刀殺咗我同埋老和尚，我真係多謝你。水侄女，你唔啱啦！小師傅誠心向你道謝，你應該回謝先至啱噶嘛！方才老淫僧想一刀劈死你，如果唔係得小師傅憐香惜玉救咗你啊，你仲有命咩？小師傅啊，請問你嘅法號係咩？應該點稱呼呢？吓，我唔係和尚，
請你唔好師傅前師傅後咁叫啦。我着住僧袍係為咗避難先至咁樣嘅啫，我係逼不得已嘅。哦，咁啊真係好極啦！原來小師傅我真係抵死。請問大俠尊姓大名啊？我姓狄，係個無名小卒，一個死裏逃生嘅廢人，唔係咩大俠嚟嘅。狄大俠啊，真係神勇啦！請大俠過嚟幫我解咗穴道，得唔得啊？我唔識得解穴道嘅。咁你隻腳？我隻腳係俾人打跛，我靠內家功夫打通體內嘅經脈，而家睇嚟已經好似冇咩大礙啦。哦，既然狄大俠咁英勇，又唔係出家人咁同我個水侄女啊，真係天生一對啊！真係郎才女貌啊！嗱，我幫你哋做個媒人狄大俠唔係出家人，只要等啲頭髮一生翻晒，換個套衫，咁啊咩破綻都睇唔出啦！請你講說話莊重啲啊！如果我哋可以離開呢一個谷，我哋永遠都唔會再見嘅。我明啦，我明啦。你明乜嘢？狄大俠啊，梗係喺寺院之中另有知心解意嘅美人兒。既然唔可以帶水生翻去做長久夫妻咯，咁做幾日霧水夫妻又有何妨呢？你揸住把血刀，你行過嚟做乜嘢？你想點啊？